好，首先我哋介紹一下1號佳麗 Oki Family 嘅爹爹，你好似大咗肚咁啊！好啦，正經介紹一下啦，呢間 Alifila Hotel 咧，我哋覺得係一間好有南洋殖民地風格嘅建築嚟嘅，係風格啫，並不代表佢裏邊真係有俾你殖民地嘅感覺㗎。殘波格嘅 Alifila Hotel 咧係一間沖繩嘅老牌酒店嚟㗎啦，真係有翻咁上下年資嘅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日航酒店 run 嘅，所以咧應該有翻咁上下。今次咧，我哋就開箱呢一間 Alifila 俾大家睇。果然係日航酒店，嚟到成個咧係好豪華嘅大型酒店嘅感覺。嗰啲 staff 咧係好有自信啦，有啲咧背 SOP 嗰啲咧好覺噶嘛，呢啲佢真係做到好自然，又好舒服嘅感覺。咁行李梗係唔使自己拎啦。一間已經起咗30年嘅酒店，但係佢已經係用咗呢啲 card key 㗎啦。呢我哋之前住嗰間咧係開鎖匙嘅。唔知有冇收音機咧？但係真係有陣舊酒店嘅味道咯。嗯。哇，好遠喎！我哋個房好遠。換個地氈唔會有咁嘅味，我諗。30年嘅地氈嚟。好，我哋夠啦。呢度一定要敲門啊！有30年。好啦，我哋就要再標榜一次咧，呢個係清潛贊助嘅酒店開箱片，所以我哋可以暢所欲言。而我哋話清潛即係自費啦，咁即係我哋噏乜都 OK 嘅。咁坦白講，我入到嚟間房咧，就對呢間房咧就冇乜期待噶啦，都唔緊要，介紹咗先。我哋做翻我哋個 room tour 先嚇。首先咧，其實個浴室係好大個嘅，真係好大個浴室。呢個洗面位確實係大嘅，但係咧個款係都幾舊嘅，夾板嚟喎。哇！呢個所以自己嘅原來，要 redesign 啊！我 suggest 佢。咁我留意夾板嚟㗎嘛，邊係 MDF 啊？係啊，唔係蔗渣板咋 ，LDF 應該係。舊就舊。我哋睇過好多地方，佢係乾淨到爆燈。我真係未見過一間房咧，可以打掃到咧一塵不染，包括窗簾個 rail 上邊係冇塵㗎。我真係覺得好 surprise。然後望出去個 balcony 咧係勁乾淨。坦白講，一間喺海邊嘅酒店，日日係咁俾海風吹入嚟，一定係好多鹽好多剩。但係唔該大家睇下，佢嗰個乾淨程度咧，一定係乾淨過大家嘅屋企100倍。咁我哋3個人啦，循例又係備加咗張床。但係其實呢間嘢係1994年開嘅，點解咧佢個 feel 咧做到咁舊？好似我哋舊時細個去住酒店覺得好靚嗰啲酒店嘅感覺。但係佢係94年開，我就覺得咦，係咪 design有少少古舊咗少少？咁因為傳統日航要嗰種高級豪華感啊嘛，就係嗰種感覺咯。咁確實嘅，佢係俾到我80、90年代嘅高級豪華感咯，打理得好好。咁呢一樣嘢係讚嘅，但係當然大家睇埋個價錢嘅話，係唔係真係賺得咁犀利？呢個係另外一個要考慮嘅點咯。嗱，因為咧始終咧間酒店都起咗30年啦，咁有好多嘢咁與時並進唔到，即刻加插唔到嘅嘢，唯有點咧擺咗 extension cord 出嚟俾大家用。呢度係可以插 USB 頭嚟插手機電嘅。可能佢亦都知道呢間房有啲暗啦，所以加多個 reading light 俾大家。但係我哋揾唔到插頭插，我哋最近揾到嘅插蘇位咧，就係喺個 pantry 仔。但係我想知道，我喺度插 reading light 做乜嘢？阿女嗰度有個掣，但係嗰個掣掹咗之後，即係冇咗呢個 lamp。所以佢俾 extension cord。大家睇下，要用腦咯，即係。咦？但係我想知咁個 reading light 真係插埋落嗰個 extension cord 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都冇第二度可以插。係啊，如果喺床邊嗰度用 reading light 嘅話咧，過嚟媽媽，老人家就最好同埋啲後生仔嚟，因為佢哋可以，就有位俾你插啦。但係我就係頭先講嘅 Madam 點樣搬呢張 table 咧咁重，同埋啲後生仔嚟啦，可以同啲小鮮肉一齊嚟呢間酒店住。至於佢哋點樣揾到小鮮肉，如果自己已經生唔出嘅，就第二啲方法，佢哋有方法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去睇下個泳池啊，聽朝食埋早餐啊，床好唔好瞓啦，我哋再繼續評價。咁快完㗎啦，媽媽呢個開箱。冇得講。
呢間 Alice Villa 酒店咧有2個泳池嘅，一個咧就係室外泳池就唔使錢嘅，一個叫做 relaxation pool 係室內嘅泳池，嗰度就要咧每人嗱而家嘅價錢係10601位，咁咧我就冇乜興趣啦。包括呢個 outdoor pool， 我就交俾爹爹同埋 Mia 去示範俾大家睇。後邊有一個好似瀑布咁嘅嘢，我首先 send 佢入去睇下先。爹爹同你入間鬼屋啊！我知點解你話似鬼屋啊！呢邊咁嘅燈，佢開埋燈開嚟種詞，好似鬼屋啊！呢個曾經係間嘈到爆嘅普西巴嚟嘅，係啊，但係而家日久失修變到生呢個巴咯。正常啊，普西巴唔可以嘈，唔係靜啲嘅應該。路呢度咧係要行開過去㗎，到我黐線到我啲肺谷，到媽媽驚啊而家，我又驚跣腳，到媽媽腳軟啦。呢啲天咁樣嘅厭惡性行業，當然留翻俾爹爹做啦。俾爹爹咧試個泳池俾大家睇啊！去邊啊？你咁麻煩嘅落嘅。咁你游水游俾大家睇啦！你咁重，佢咁重，佢點佢其實劈佢落水啦，爹爹。過瀑布啊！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哇，舒服晒，好好玩喎！咦，濕晒啦，唔係，咁咪濕晒啦，落水啦，直接落啦。呢間酒店嘅好處咧，係除咗佢有個室外泳池之外咧，喺室外泳池行落嚟咧，就已經係個沙灘。佢個方便程度係可能方便過 ANA 落沙灘啦。咁然後譬如 Grand Mercure 嗰啲咧，嗰個公共嘅沙灘，雖然佢有個 beach house 喺度，係行好遠嘅。其實卡夫都係有沙灘，但係要行過馬路，再行一大段路，咁就冇呢度咁方便咯。呢度係真係。你係覺得係屬於酒店嘅沙灘咯，同埋始終真係酒店啦。喺一個咁樣嘅沙灘，佢側邊起咗一個餐廳咧，係可以 poolside barbecue 嘅。咁我哋覺得有少少似 Kaliushi 啦，但係 Kaliushi 咧係 pool 係泳池嚟，但係呢個咧係沙灘咯。個 difference 就喺呢度。我哋本來想喺呢度食中餐嘅，但係嗰間中餐咧睇個勢已經執咗笠啦。咁我哋嚟到 check in 之後，咁我覺得有少少驚，所以都係出去食。其實大家揸車入去 Alice Villa 嗰陣時都見到青之海加拿咧，就係 on the way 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晚係喺真係稍移玉步喺個酒店咧開咗2分鐘車嚟到依度。我哋今晚食 burger， 我咧就係叫咗 mushroom 同埋 mozzarella cheese 嘅 burger。咁而嗰個係就咁 cheese burger。然後我哋見嗰個 fish and chips 唔係好貴，所以叫埋唔知700-800yen嘅啫。因為爹爹唔食牛嘅關係咧，佢就夾硬淨係叫咗唯一一個唔係牛嘅，係呢個炸雞嘅 burger， 佢就舐咗嘢。但係我同 Mia 係 OK 嘅，所以其實食牛嘅咧係普通咯。加拿咧大部分都係體驗工房嘅，所以佢哋收得好早嘅。呢間 burger 咧7點半咧都 last order 㗎啦。我諗啲人咧嚟呢度可能聚下傾下偈食下嘢，就唔係話好要求嗰啲質素，同埋咧始終呢度基地嘅美國人咧好有錢，所以佢哋覺得呢啲嘢可能好平。咁隔離有 craft beer， 咁即係啲人去飲酒。嗰度隔離都有 fish and chips 喺見到。如果想晏啲先食飯嘅話咧，就要開車去遠啲，入到去獨谷村裡面咧就會多啲居酒屋啊，其他嘅食肆。係，一度就嗱咁樣嘅呢度咧，我哋就覺得係不過不失，選擇多嘅都整體感覺係好好嘅個早餐。我哋今日禮拜日食早餐咧，都唔使等好耐位咯。然之後我哋樓上仲有另一間都係食 buffet 嘅，但係咧就冇和嗰 part，淨係得洋食嘅 buffet 咯。上邊都係好光猛嘅，咁我哋就揀到又有和又有洋嘅呢一間哈娜咁解啫。咁上面都係好光猛，都係好舒服見到。
然後咧早餐佢仲有一間咧係食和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有3間嘅餐廳咧你可以揀嚟食早餐咯。呢度環境幾靚，都可以做 review， 但係爹爹你麻煩幫我坐乾啲凳先。沖繩潮濕啊，東南亞風情店小二咁啊，幾百年前嗰啲冇小費，而家唔興嘅日本嚟呢度，日韓嚟㗎呢度。我哋咧係 Oki Family， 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。因為我哋咧自己有一間潛水店叫做清潛，而呢啲開箱片咧係清潛贊助嘅，所以真係可以暢所欲言。今次我哋開箱呢一間 Alifila Hotel 啦，我哋真係要講真話啦，好簡單㗎。如果咧間酒店好平，可能1萬yen一晚，600-700蚊一晚咧，再加埋早餐俾你咧，咁我哋覺得都抵嘅，因為佢係俾到你嘅服務啦。同埋一個真係大酒店嘅感覺㗎，但係如果咧你要俾好幾萬 yen 喺度住一晚咧，我哋就超級建議你揀過第二間啦，因為我哋覺得呢間酒店咧起咗30年咧，佢係好多嘢都好舊，係雖然佢咧係清潔得好乾淨，係好一塵不染，呢一樣嘢係真係要讚嘅。但係咧落雨我哋就轉場啦，因為落雨關係咧，我哋轉一轉場。俾一個更加南洋殖民地風格嘅 feel 大家先。佢哋呢度員工 training 真係唔錯，所有地方係一塵不染，床下面地氈位係完全冇印啦、冇塵啦，係超級 amazing。呢一樣嘢真係要讚嘅。但係呢個就係咁樣啦，你俾嘅錢係去晒呢一啲 service 上面嘅，酒店 management 方面咧係用咗好多錢嘅。睇到沖繩咧呢幾年發展得實在太快，有好多好新型嘅酒店，變咗佢30年前嘅呢一種好暗嘅古堡 feel 嘅風格咧，已經坦白講唔入流啦，暗到一個位佢哋自己咧係要加個 reading light 俾你，咁即係其實佢哋知道有個問題，但係成間酒店都好暗，係如果細路仔嚟到又可能會覺得少驚咯。咁我哋呢啲，因為好乾淨，我就唔覺得係詭異或者係有咩鬼嘢嗰啲感覺，我冇嗰啲感覺嘅。呢度嘅早餐咧，呢度如果要你俾3000幾yen咧，我覺得可以 forget about it，你可以去買便利店早餐算啦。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係以現代人嚟睇咧，就覺得依間酒店咧夠得嚟，呢個價錢咧係都幾 overpriced 嘅。但係佢係可能日韓酒店關係啦，佢哋嘅員工咧俾你嘅感覺係幾好嘅，真係。啲嘢唔會 over， 但係當佢 serve 你嗰陣時咧，佢會有笑容啦，比較誠懇嘅態度啦咁樣嘅。好啦，我哋講翻個房間先。其實咧張床幾好瞓嘅，但起碼我可以6個鐘連續瞓覺係冇醒過咯。佢哋係用中央冷氣嘅，雖然佢中央冷氣得嚟咧係涼，但係咧佢一涼就會即刻閂咗，空氣開始潮濕啦 feel 到，然後開始有少味啦，然後佢又再開翻個 engine 咁，又再凍翻，溫度成日都咁樣咯。佢涼嗰時係舒服，咁所以變咗係一路係咁過山車咯，成晚會。第二咧，佢個 WiFi 係超級成日斷線，睇電腦做下嘢。乜撳乜都可以冇反應，冷氣同埋 WiFi 又唔得，然後間房又咁舊，然後就收到好貴，咁大家就要去諗下值唔值得嚟呢度住，想唔想喺度住啦？殘波啦，同埋恩納村呢兩個區咧，好多度假酒店嘅選擇嘅。Alifila 唔係差，但係佢好貴，所以如果佢係好抵嘅價錢，你可以住到嘅話咧，都不妨嘅，因為咧佢呢度真係有自己一出到去就個沙灘，所有 facility 都係 under one roof 咧，係好方便咯。Alifila 呢一間酒店咧，仲有第二個用法嘅咩用法咧？佢係有2間教堂，好多人都會邀請親朋戚友啦。你唔好以為啲房咁舊咧，以為請你嗰對新人咧好 cheap，其實一啲都唔 cheap。佢係要俾都幾一筆費用去請你過嚟呢度，就算間房舊都好，你都唔好投訴新人啊 ，OK？ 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i Family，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